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呢間尼泊爾嘅餐廳，試下裏頭有啲咩午餐先。而家我哋預備入去啦。Go！好，我哋開始入去啦。拱開門之後呢，就會聽到一啲好悠揚嘅音樂啦，而人流呢都唔係好多嘅。嗱，咁呢度有個水吧啦。佢俾你嘅呢個仲係我哋追路先。尼泊爾喜馬拉雅山，嗰粒數都睇到我自己做啦，係咪？碗湯呢太多唔同嘅味道混雜咗啊！咁其實呢，我真係唔係好清楚呢碗湯裏頭係咪南瓜湯，因為都多香料味道嘅。咁一陣間我都要問下個老闆呢，究竟呢碗係咪南瓜湯嚟先？好，喺啲魚度擠咗個檸檬汁先。好，開始食嘢。好，試咗個魚先。個魚都好清甜，但係佢嗰個香草味又唔係咁濃喎。同我想象之中諗住個香草一定會好重嘅味道，但係就唔係咯，都幾清新。個汁又唔會太多啦，咁以一個午餐嚟講咧，都算可以嘅。兩個午餐埋單都係128蚊啫。嗱，整體上咧環境咧都好舒服啦，佢就播咗啲輕鬆嘅音樂啦。咁同埋佢最貼身係乜嘢咧？就喺啲梳化每一個位咧都有個 cushion 俾人佔住嚟坐嘅。而食物方面咧就冇碗湯咁濃烈啦，因為湯咧就比較混雜咗多嘅香草，而主菜咧就唔會咁多味，都係採咗一個天然味道嘅。咁變咗，如果嚟呢度食咧，大家要留意翻啦，因為佢上菜嘅時間咧，因為即整啊。每一個餐咧，約莫都需要20分鐘到嘅時間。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咧，不妨嚟呢度試下個午餐啦。佢價錢唔貴嘅，咁值得一試㗎。至於午餐方面咧，佢都係比較固定嘅，都有4個嘅菜式啦，都係58蚊同48蚊嘅。咁當然你亦都可以因應菜單點唔同嘅嘢食嘅。如果大家鍾意今次我嘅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啊！下次再為大家介紹個唔同嘅美食啦，拜拜。